陪我经历了很多的低潮咯。多谢，多谢，嗯。同埋，系咯，就系陪我经历了很多的低潮。其实呢我不知道的，你知不知道呢？因为我不知道，即是我譬如我自己不开心这样呢，我是不会知道 有人有什么人听着我歌啊，或者很奇怪的，当你一个人不开心的时候呢， 我不知道其他人呢， 我觉得 我 EQ 算高啦，即是我都觉得自己算处理大事处理得多啦。但是有时当自己不开心的时候呢，我是完全没办法将自己在公众层面的那个所谓的啊，即是有很多人很锡你啊，很多人很支持你啊，很多人很需要你的那个，我是完全没有那样东西的。我不开心的时候，我就是一个无力感，即是一个普通到不能再普通的人。是啊，所以每即系你，譬如话你咁话俾我听咧，我会觉得好开心嘅，你知唔知啊？知道啊，你以前咪成日讲话你嘅开心系，你见到我哋开心，你就会开心嘅。我好想即系今次好好彩可以同到你开 live， 然后我好想喺度同你讲，你做到啊！即系我都相信唔止我一个，我相信你嘅歌，你讲过嘅嘢都陪到好多人咯。嗯，多谢你，多谢。所以阿妹妹，你要识得要排解自己压力啊，你知道吗？我知道喺香港咧，好多读紧中学啲，我唔成日都见到。好多中学生想不开啊，或者有些其他问题啊，咁其实老实讲出来社会面对的事更加大得多。即是我觉得大家不要在那一关就放弃先咯。咁当然我觉得不开心是冇得比的。即是不会说我的不开心的大件事啲，你的不开心就小啲，我觉得不是这样的。咁但是要找人讲咯，同埋要如果家人，好多时候家人呢，比我小个读书的时候都会的，即是不是下下都可以在家人那里找到一个依靠。所以你要靠身边的朋友啊，甚至乎你想办法给我知道都得的。嗯。其实呢我不是不复 DM 的，我很多时候都会复 DM 的。但我复 DM 呢，我是有 priority 的。即系，譬如话有啲病啊，有啲想我帮佢祷告啊，或者系结婚啊，个老公做错事要我帮佢补镬啊，咁样，即系嗰啲我会咯，即系嗰啲会做先嘅，咁样咯。嗯，所以你要加油啊，知道吗？知道，同埋即系我系屋企最大嗰个啦，然后。几多兄弟姐妹啊？我有两个，一个细妹，一个细佬。哦 ，OK， 唔得好啊，有人陪玩。系啊，系好开心嘅，即系有细佬妹陪住我玩咁样。但我有时候反而会好羡慕嗰啲有阿哥家姐嗰啲嘅同学啊、朋友嗰啲咯。哇！我话俾你听，我寻晚黑就系咁样咯。我昨晚我送咗阿妹去医院啦，咁我就拜会喺医院啦。咁呢间医院喺湾仔度，我呢就因为要孭住部氧气机嘛，我哋三个人，我啦，我个司机啦，同埋我工人姐姐啦，咁拜低咗佢，咁佢又要打针，又唔知佢过唔过到喎。因为佢要打真正㗎嘛。咁到个狗呢，即係唔係话下下都捱得过嗰个真正。咁到我摆低佢呢，
咁医生就话：咁你哋翻去等啦，你哋翻去起码都三四个钟啊，咁样。咁后来我就同我工人姐姐同埋个司机哥哥就走啦。咁跟住佢哋去后面攞车，我就企咗喺湾仔度，企咗喺个医院门口，我就 exactly 有你咁嘅感觉咯。我觉得，即系唉，如果自己有个阿哥或者自己有个家姐，即系成个屋企嘅压力唔系净系喺自己身上。有人 share 下几好咧？呢段时间我阿爸阿妈落咗嚟香港，即系我都同佢哋讲我话啊，你哋身体有啲咩嘢，有啲咩事，即系都系我去 handle 咯，因为我冇记得讲出声细佬妹嘛，即系我哋屋企就系所有嘢都系我咯，所以我一发生我哋屋企咩嘢，全部嘢都系我去 handle。咁所以我寻日就企喺街度，我就觉得啊，我唞唔到气嘅，即系我。如果有人在这个时候听我讲嘢啊，或者可以分担下我的疲劳又好啊，情绪又好，我就觉得唉好开心咯。所以呢你都要好，即是虽然我明白的，即是细佬妹有时不一定好像家姐啊阿哥啊咁样可以照顾到你咯。咁我是怎样消化到的呢？我昨晚都好好想大喊企喺条街度。咁呢但係我又觉得唔紧要啦，即係喊係解决唔到问题。亦都即係点讲呢，即係你嗰刻个情绪你只能够用最短嘅时间去消化咗自己嘅情绪，跟住要 move on 咯。所以我觉得EQ 好紧要，即系对于我哋自己。咁但系都会要搵到啲方法排挤咯。咁可能我有咁嘅需要啦，所以我就今晚睇下啊，有冇啲朋友都可能有呢个需要，或者我都可以帮下大家嘅咧咁。你而家帮紧我噶，其实我吓亲我，似乎系好失礼添。唔系，我觉得每个人都会有唔同情绪嘅时候，即系我觉得你可以有时候可以喺我哋面前唔开心咯，即系。我哋会，如果你成日喺我哋面前，即系净系表露到一啲好开心嘅时候，我哋会反而会有时候会担心你会唔会有啲嘢收埋。我觉得咁样反而先系好好咯。好啊，多谢你。啊，你真系好，你咁懂事嘅，点解你咁细个？我唔会话。我懂事咯，我唔知道系咪懂事，但系，我会觉得每个人都有，每个人嘅难处，然后我都仲系学紧点样去，同每个人相处。我好似有啲咁唔答啦，讲嘢。唔系啊，我觉得你好有文路啊！你问到大家而家有8000嘅人睇紧，仲要我啱见到魏晨曦姐姐啦 ，Tyson Yoshi 哥哥啦，佢哋都喺度睇紧。Tyson Yoshi 啊，呀，佢入咗嚟啊，唔知佢而家走咗未咧？佢入咗嚟 say 咗系，系啊，我觉得而家睇完。睇紧 live 嘅朋友都会觉得你好成熟咯，即系话，所以你做家姐系啱嘅，知唔知啊？都系，同埋我都有同过其他可能系朋友或者老师倾过啦，咁佢哋都会觉得做家姐有好有唔好，即系唔好嘅嘢就系可能，尤其是系细佬妹细个嗰阵。做家姐嘅要背负住好多嘢，尤其是我同我细佬妹其实相差嘅年龄都颇远。哦，真系啊！即系细佬而家好细啊，细佬细啊，然后
手抱嗰啲啊，啲咁样啊。又未去到手抱咁夸张嘅，但系都差成十几岁咯。哦，哇 ，OK。所以就所以依家其实系，即系我会希望我妹妹，我细佬妹大个咗之后，我会可以同佢倾下偈咁样。但系依家呢段时间就暂时未可以住咯，即系有咩就可能净系自己同朋友倾，或者同系咯，自己同朋友倾咯。你有冇见到呢？你睇下留言嗰度有冇见到啊 ？Tyson Yoshi 哥哥赞你叻女啊，同埋啊 Nancy 姐姐、啊定欣姐姐都话你讲得好好啊，几多人打气？多谢多谢得，我都觉得有咁叻嘅，即系咁识得谂嘢，咁细个就咁识得谂嘅 fans， 多谢你。咁我咪好似好老咁样啦。吓、啊，识谂唔代表老、啊，我觉得识谂系好嘅、啊。但系，即我有时候又会觉得，因为其实咧，我唔知道，我可能你哋话我识谂啦，但系，即我咁样叫做识谂啦，但系其实我之前唔系咁，我即系去到经过有啲事嘅，佢令到我转变成咁样嘅人咯，然后、即以前都会系比较容易发脾气啲，系咪啊？即系唔系，即我以前系反而系谂得好少嘢，即系我以前会个人做嘢好冲啊，我唔谂后果，然后即可能别感性地一个小妹妹话我做嘢好冲，哦，真系好叻啊！而家啲年轻人。好好啊！你哋即系我以前做嘢，我系真系好冲，然后我有时候做嘢，我系冇心嘅，但系我可能讲嗰句嘢，我会伤害到人咁样咯。自己唔知，自己唔知，同埋有时候我会觉得自己以前好嚣啊，我因为。我都有唱歌嘅，然后我以前可能就会成日喺IG 嗰度 po 好多嘢，跟住就你可能人哋就会觉得我好嚣咁样，咁所以之后有一啲机会啦，有啲人就同我讲，就话其实人哋话即系有啲人话我，然后。啲人就有啲 friend 就话，其实啲人话你唔系冇原因咁样。咁我自己都反省咗一段时间，咁再经过一啲事，所以先至转变成依家较为成熟，可唔可以咁讲？大个女咯，系啊，我好唔都好想叫你一声家姐，唔系我即系唔系我叫你家姐，而系你嘅身份，你喺屋企系家姐啊嘛。系啊，所以家姐要加油啊，真系。好多人同你打气，你有冇见到啊？嗯，见到啦，多谢大家。唱歌好叻啊 ，Kelvin 老师又入咗嚟，好多人都同我经理人都喺度。唔系，唱歌真系唔敢当。好啦，嗱喂，点半钟咯，你听日翻学系咪？嗯。咁你早啲休息啦。多谢你啊。觉得你疗愈咗我添，真系。我可以同你影张相嘅，系 IG Live 隔空。Apple 啊 ，OK， 咁我系咪都要咁样噶？可以。总之我都洗头，跟住整个巴谷头啦，我都整到巴谷头啊，其实。好啦，你 cut 图。好啊。你咪再笑佢吧。同埋。我想问一下，我可唔可以问你一啲嘢噶？好啊，你试下问啦，睇下我咁惊嘅。你问啦。我有一个
好大胆嘅请求。嗯，因为我谂咗好耐，就系话有一日，因为我有个朋友又系几年几两年两，总之就系几年前啦，佢有同你开过 live。O K， 跟住咧，然后我就会喺度谂话啊，如果有一日我开 live， 张艺轩同到我一齐 live， 咁我会做啲咩咁样咯？跟住我就想问你，可唔可以 follow 我 I G 啊？我 follow 你，可以可以。你个 account 系咩啊？阿家姐，I am not Jane。I am not Jane， 但系你阿 Jane 嚟嘅系咪？唔系，我叫 Jamie， 但系因为 Jane 呢个名咧，系我有一次咧写名写漏咗个 I， 我个名系 J A M I。好，你等等下，我记得先。I am not。佢家庭同埋生活受。跟住咧 ，J A M。E James， I'm not James， 好啊。多谢天叔，冇客气。好啦，多谢家姐，你快啲瞓啦吓。你都要加油啊。将个头尾啊，你唔好头发未干就瞓啦，到时有头风话俾你听。好好好，知道。好啦，早啲休息，多谢你。早唞。拜拜。最心机读书，家姐。知道知道，拜拜。好啦，拜拜。拜。啊 ，sorry 啊，有啲眼浅啊，我呢阵系有啲压力爆煲啊，我觉得自己。但好好啊，我觉得即系同埋做家姐或者做大佬系难嘅，虽然即系我哋屋企又冇细佬妹啦，咁但系特别去到阿爸阿妈某啲年纪啊，或者屋企发生啲咩事咧，一系就全部落晒去家姐啊，或者。大佬嗰度，咁同埋父母可能又锡啲拉仔拉女多啲，咁所以我觉得做喺屋企，无论系一个细蚊仔，定系做大佬同埋家姐，都系有各自嘅难处嘅，真系系啊，唉，家家有本。呢几日我同我妈同我老豆。他们相处都调整紧，因为太多年冇一起住了。我来香港咁多年就冇同他们一起生活咁多年。有20年冇一起住过了。好。好啦，跟住到下一位朋友啦。有冇一啲用我有限嘅智慧可以帮到你哋笑咩呀，点解咁㗎你哋。是可以 call in 喎，突然间冇人 call in 嘅，点解？可以去吗？啊，我发现 IG live 嗰啲 message 其实慢好多啊！我而家先至见到你哋 react 紧阿妹妹嗰啲，我见到阿日豪啊，跟住阿 Kelvin 老师啊嗰啲，而家先见到。唉，好。未有朋友 call in 的时候，我又讲一下我这轮的一些感觉啦。这轮搞拉票啦，咁又年底啦，咁我又搞演唱会啲嘢啦。好坦白讲咧，我成日有一个 point 咧，我觉得我做访问嘅时候，我惊我自己讲得唔好或者即系可能。有啲傳媒嘅朋友會 mark， 有時會 mark 錯嘢啊 ，mark 漏嘢咧，咁我就冇講到。即係無論係入咗幾多強都好啦，我入行咁多年，我成日都覺得喺樂迷嘅角度，又唔係揀老公，又唔係揀自己身邊嘅伴侶 ，why not both？ 係咪？即係我覺得我中意呢個人，譬如我都發現到好多喺我度留言嘅朋友，或者有我啲 followers。其实他们都是 Mira 的fans， die hard fans， 我成日都见到姜涛啊、Anson Low 啊、Ian 啊，他们的头像在我的 IG 度复，全部都是即系镜粉嚟嘅。
咁我自己觉得其实系好好啊！我自己今年多咗好多好多思考嘅课题，因为世界变咗啦，行业变咗啦。Mira 可能系一个引子咯，而我见到嘅就系View TV 或者有其他嘅一啲新嘅传媒，甚至乎网媒嘅出现，而令到成个做音乐做我哋成个生态都唔同咗咯。即系你可以话多咗选择，但同样地，观众多咗平台去睇你，去了解你，甚至乎由于有好多嘅真人 show 啦、选秀活动，俾人即系会更加立体见到一个 artist 咪揸住咪唱歌以外嘅人系点样。咁所以我自己觉得系好大压力嘅，系因为要适应啊嘛，要改变啊嘛，喺个环境入边。咁但系你见到无论阿 Gareth Tong 又好，而家喺我哋度阿 Tyson Hoshi 都好，佢哋真系带咗一股新嘅力量，同埋佢哋喺佢哋嘅 IG even MC 都系，我都有睇 MC 嘅 live， 咁佢都系用一啲语气助词啊，咁样即系好好人咯，系好人咯，我觉得咁。我觉得我哋要接受眼前所有嘅一切，因为呢啲新嘅现象佢发生都系有原因，同埋佢都系一个我哋而家生活嘅世界变紧，咁所以我系好enjoy，即系今年喺一个全新嘅环境入边去搵，同埋。我都几中意而家呢一种，我唔系好中意我细个嘅时候一种造神嘅运动，因为呢个时代已经唔系话你话系乜就乜，而系大家话系乜就乜，每一个人都系 opinion leader， 每一个人都有权去讲任何嘅意见。咁所以对于自己嘅接受能力啦，对于自己嘅反思嘅能力，其实都系一个新的挑战，我觉得即是很多很多姜很多很多很多课题要自己做咁样。好啦，讲下题外话之余，又睇下有冇朋友仔 call in 先。喂，点解突然间啱啱咁多人 call in， 我接通咗一个之后，跟住大家全部收咗皮嘅，点解？系啊，你可以 call in 啊，但系。以色列 M， 你是不是不是讲中文的？我怕你怨。Hello， 真惨。好，有没有我们现在看我 live 的 artist 朋友会 call in 的？我想问一下。冇装冇头咁 call in， 靠害啊，喺度系咪啊？我狂 call 冇次，仲真心需要倾，好啊 ，Blossom， 我点样可以？Go live with Blossom， 系咪啊？你系咪叫 Gabriel？我 call 紧你啦 ，Hello，Hello， 你等我一阵，唔好意思，我香港人嚟嘅，但系我喺台湾。我喺台湾啊 ，OK， 你系咪隔离？我冇学翻嘅，我过咗嚟台湾成年，我而家喺台湾做嘢。OK， 系咁。我第一件事都系收翻两个音先。系收翻两个音先，因为我 sorry， 系我。你有冇着衫？立眼你好似冇着。我有着衫，我有。哇！你坐张大板系咩？我见你个膊头好似一丝不挂。唔系，我系着类似系吊带衫咁样。
系，我有啲紧张嘅，点算？哦，唔紧要，唔紧要。Sorry， 你点称呼啊？点称呼？我叫 Cynthia。Cynthia，hello。然之后其实我默默地，其实你应该见过我噶，我哋喺先后餐厅见过。系啊。影过相，咁然之后其实我最近开咗个类似系作品嘅 account， 咁就post 咗好多过往影过你演唱会嘅相，其实仲有其他 artist 嘅，即系唔系净系你嘅，仲有其他人嘅。OK。嗯，咁我觉得我最近呢排啲负能量好大。嗯，你喺台湾几耐？可能同工作有关，因为我其实做 performing art 嘅，咁但系就咩都做啊，即系跳舞啊，有做下舞台啊，或者系最近做紧一样嘢叫类似系剧本杀嘅嘢。剧本杀系咩嚟啊？something like 就系、是、我唔知道有冇人听过啦，咁就系、是、英文系 LARP， 咁就系、是、live action role play， 咁就系俾剧本你啦，有个角色啦，就系、是、可能系嗰、那個三至四个钟入面你就是那个 character， 咁你就是去 live 嗰个 character 嘅 life 咯，即系 for 4 hours 咁样咯。OK。咁但系最近睇嘅剧本可能有啲比较 heavy， 即系可能系唔同嘅可能系亲情啊，或者系任何嘢啊，因为最近实在压力有啲大，即系朋友上、工作上或者系任何方面上都唔系咁舒服。系。Okay. 我有啲紧张啊 ，sorry。唔好紧张啊，唔使紧张啊，你收翻你个音就唔使紧张噶啦。我唔系巴曲头，我唔敢再收巴曲啦。我以前系嘅，但系我而家唔敢啦。巴曲好啊，大佬几紧要先得噶，去个 super 吧，一定要 do。OK， 好中意只薰衣草色嘅 gel 夹啊 ，by the way。是我很喜欢紫色的，我连麦都是紫色的。为什么你会有麦？哦，即是 你都有开 live 唱歌这样的。我有做直播的，还有也有录开一些 cover 的这样。哦 ,OK,OK。Yeah, 但是你做什么不望镜头啊？你好怕丑。哦好尴尬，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知道为什么有点小尴尬， I'm so sorry。唔怕噶，呢个钟数，其实我叫你哋 call in 都系靠害，我自己谂下都。其实又唔系嘅，即系我平时都懒化妆嘅，但可能我冇戴框，睇上嚟只眼就比平常再细啲咯。戴咗框系真系会大啲嘅咩？系咪？其实唔系嘅，我成日同我啲 friend 讲话，我要画翻条眼线，然之后我啲朋友都会同我讲话，你都要擘大只眼，只眼会大嘅。OK， 好啦，咁我想问有咩帮到你呢？你有冇你谂唔明或者唔系好通嘅系边部分呢？可能系觉得，因为其实我今年都27岁，嚟咗台湾都断断续续都5年，咁觉得好似人生冇乜突破，好似开始去到一个自己唔知道自己想点嘅地步。你又望镜头，搞到我咧，我都好想好似你咁样讲嘢，好似咁样。我好尴尬，点算啊？唔紧要啦，一次生两次熟嘛。其实老实讲，一个人喺外地发展系唔容易嘅。首先你有冇真系融入嗰个地方啦？我觉得你要问一下自己，你有冇抱住喺香港生活嘅嗰种意识？我想问你搬去台湾，你是喜欢台湾呢，定是你是？我是本身喜欢台湾这个地方，但是又不会想说移民，因为始终觉得自己 都真的土生土长香港人嘛。但是据我所知，譬如台湾他们的总体来讲的收入线呢，虽然他们生活的压力是少过香港，但是收入相对的 standard 是低过。都是低的。你生不生活到啊，在台湾现在？我觉得我还可以嘅，即系就系、是、自己计翻条数，悭得就悭咁咯，计得掂数嘅咁样。嗯，咁好啦，如果生活上，譬如话唔系一个话啊好富足，或者唔系话一个好点讲啊，
即係好鬆動嘅時候，咁通常人做嘢就係為咗夢想啦。咁你覺得而家你嘅夢想係咪實現緊呢？喺台灣？我覺得我而家至少係做緊一啲我自己鍾意做嘅嘢。嗯。OK， 咁就好囉。但喺香港係做唔到嘅呢樣嘢，你覺得？我覺得香港是對我來說變相可能是認識的人少啦，或者是機會比較少，同埋是真的壓力是大的。嗯 ，OK， 但不知道為什麼最近就成日有些負面情緒，有些不是那麼開心啊，可能是唔识讲，即系可能系朋友之间或者系工作上都有少少唔系咁如意。系同台湾嘅朋友啊，定系同香港嘅朋友？我香港嘅朋友可能而家分分钟真系大家利是讲句得翻一个。嗯，我同佢可以好好朋友，仲要系因为你咁得意。是我跟他好朋友，是因为真的演唱会又好，餐厅又好，任何东西都是你咯。嗯，多谢你。即是变了做一个我觉得是变了做一个唯一一个一个 link。即是如果不是我，其实真的可能是过了台湾之后，可能是连香港的朋友一个都没有咯。其实你去到一个新的地方发展呢，好老实讲，我而家我喺香港咁多年啦，我同广州啲 friend 都即真係仲会联络嘅，真係冇嘅一个嘅。即个生活圈子嘅改变啊，各方面都会有影响。等一下，我开个灯先，好似有啲诡异，因为我觉得自己个样好似有啲。唔系叫你望镜咯，你自己要知道又贪靓。唔系，我真係觉得我素颜嘅时候，其实真係。即可能被人话惯啦，其实即真系由细到大都系啲人都系觉得即又唔系靓啊，又唔系咁点样，即本身已经自卑噶啦，就系又开始觉得唔知道自己做咩事，即又冇乜朋友，然之后又冇乜外形，又冇成，然之后工作上又好似好唔顺畅咁样，即好似冇嘢系顺利噶咯。好。我就同你讲下外形先。我觉得当然啦，喺人类嘅呢个所谓文明，而家现代文明社会入面，有个好啲嘅外貌，靓仔靓女啲，係可能队都唔使排架出去买嘢，或者人哋对你嘅态度都会系唔同啲嘅。咁但係唔系每个人都有呢一种 privilege， 即系唔系每个人都有咁嘅机会嘛。咁我成日都有一句我自己相信嘅嘢咧，就系我觉得呢个世界上系冇丑嘅人嘅。好喺现实社会入边，自己识唔识得同自己打扮？都会嘅，因为有时工作上其实都需要。系咯，即系你自己我讲懂得同自己打扮是要揀适合自己的东西，而不是揀一些不适合自己的，令到自己更加，人家成日都会有一句就是说广东人有个俗语啊，丑人多八怪这样。其实我觉得就算我们的外形条件不够好的话，其实自己只要揀到啱的，令自己舒服，出到去在社交的时候令到大家舒服。同一阵我觉得性格是可以影响一个人的外貌。如果我们由小到大出世的时候成日讲给父母说不靓啊，我妈小时候都说我蒜头鼻的，真的。即成日都说。是啊，又说我蒜头鼻啦，又说我不够高啦，你看看人家哪个仔几高啊，咁当然我。是啊，都高的。我觉得都高的，至少起码那天我穿了对鞋，你都还是高我整个头。那我的鞋都有争的嘛，大佬。我的皮，我的boot，我翻身餐厅我都会穿boot，叫我boot都有争的嘛。Anyway， 是刚刚开没多久而已，都很久了，都两年了，两年几了。我觉得呢，现
而家有 internet 嘅社会咧，或者有智能电话咧，大家都好好容易将个价值观摆咗去喺个样子、美颜啦、美filter 啦，跟住影出嚟，慢慢影下影下咧，用嗰啲 filter 咧，用到自己都唔记得咗自己嘅真样系点样，甚至乎都唔开始唔中意自己真样，中意自己喺 filter 入边嗰个样子。但我啱想同你讲嘅就系、是、我点解话性格可以改变嘅样咧？如果你嘅性格系可爱嘅，身边嘅朋友。或者喺社交入面嘅过程入面人哋係会被你嘅个人魅力所吸引囉。咁我觉得个个人。我自己最大嘅缺点应该係其实我脾气好差囉。係囉，即係譬如话本身如果我哋嘅外形已经唔係话好而家普世入面嘅嗰种嘅审美嘅话，咁会唔会自己嘅脾气好啲，自己嘅性格好啲，自己谂嘢嘅方式，或者甚至乎喺朋友入面起到一个更加好嘅角色嘅作用，即系所谓 be needed， 即系我被朋友需要咁。咁、因为我发现我因为我有啲朋友，甚至乎系我可能我啱啱所讲我香港我唯一一个朋友，佢都会觉得我即系佢唔会话我蠢嘅，就系、是、觉得我可能系。个人太好定系唔知点讲，即系我识亲啲朋友，有好多全部都系我哋所谓嘅又唔可以话酒肉朋友嘅，就系、是、即系佢哋系可能系某啲情况先会谂起我，但系可能系当我觉得我需要有个人嘅时候，佢哋系会、全部系唔见晒嘅会，即系会成日喺度谂点解咯。OK， 好，我哋讲下一个话题就系、是。乜嘢人就会吸引到啲乜嘢朋友？所谓人以群分，物以类聚。我觉得喺交往嘅时候，你将自己慢慢慢慢完善成为一个点样嘅人咧，其实你身边嘅朋友就会变咯。我成日都话咧，我哋每一个人都系宇宙嘅中心。当我哋开始变嘅时候，我哋旁边嘅行星嘅各大行星就会跟住我哋变咯。系啊，同埋，譬如话我哋啱啱你 call in 咗啦，跟住我同你倾啦，咁我想你多啲望镜头，即系唔系话我而家咁样望住镜头嗰种镜头，而系望望你睇住我，因为人同人之间个交流咧，望到对方对眼系好紧要。我成日都觉得讲大话又好，做坏事都好，对眼系呃唔到人，同埋你。咁样讲好似好 bullshit 咁样，但系其实我哋自己每一个人都要尝试去拥抱自己嘅唔完美咯，包括我哋嘅牙齿啦、我哋嘅五官啦、我哋各方面嘅嘢啦。咁譬如话好似我咁我唔识嘅，咪自己要学下化妆咯，系嘛？觉得自己唔够靓仔嘅，咁啊又梳下个靓啲嘅头，呢、這个靓啲，嗰样靓啲，出到嚟大家话你喂你靓咗喎，咁咪又自信啲咯。但其实真正可以令到你，无论在你素颜的时候，定是在你浓妆艳抹的时候，都可以令你成为一个全面的人，是你的 personality， 即是你的人格。特别你是一个做艺的人，我觉得你更加要通过艺术作品，通过剧本去完善你自己咯。完善你自己的，每个人都有性格缺陷的，我都有性格缺陷的，只不过我是成日都要提醒自己口贱去讲下人家不好的东西用什么意思，即我都是一个毒舌的人真的的，有但是个问题，你介不介意给十秒时间我去关一关个窗有点冻，你扭翻件衫先，你乖好快点，哦，等我一阵哇，好暴露下喎、你，好好啊！我哋而家 online 睇紧嘅朋友都好好 cheerful。我翻嚟啦 ，sorry。台湾都冻喎，系咪啊？而家都。夜晚冻啲，日头还好。咁所以咧，你相信我啦。好多时候自己嘅运气
是要啲人成日都话改运改运，我成日都因为我自己都睇好多，即系我以前当我中间有两三年做咗一个基督徒离教者嘅时候，我都睇好多嗰啲各种宗教嘅书啊，咩术数啊，咩都有。但我后来悟出咗个道理咧，就系嗰啲人成日都话改运改运，其实你唔改自己嘅性格咧，系唔会行运嘅。就算而家俾你遇着耶稣喺你面前，或者佛祖喺你面前，都系咁样，即系你要肯听，同埋肯迈出自己个 comfort zone。我哋咧好得意嘅，有时人哋同我哋提一个意见，或者人哋叫你喂你唔好咁啦咁。嗱，我唔知啦，我直觉啦，我个直觉就系、是。你似系嗰啲咧，会将自己嘅难处啊，或者自己好多嘅谂法会即刻去反驳啲朋友咯，系咪啊？即系你好怕人哋误会你咯？又唔会、哦，即系我反而系觉得以前会嘅，以前后生嘅时候真系成日会咁嘅，但系因为后屘成日俾朋友咁样，即系有讲过啦，咁可能有自己。反省过之后，可能之后有朋友都是这样的时候，即是说可能觉得我有什么问题的时候，可能就是听咯，即是觉得接不接受一回事，但是起码听了先咯。我想说呢，你现在望镜望多了呢，你整个观感比我是好返好多，你知不知道？ Sorry。不是啊，不用 sorry 啊，即是我就想说给你听，交朋友又好或者点样都好，虽然可能我系一个公众人物啦，你第一次同我喺 live 咁样倾偈，你会唔好意思啦咁。我发现我可能唔知点解最近都系咁样，可能系我甚至乎同朋友讲嘢都系咁样，唔知点解，因为本身我自己有做 live 噶嘛，即系以前成日望镜头，但系开始最近朋友就话：，你做乜好似最近少咗，甚至乎系。即系开始个人连就算出嚟现实生活都好似少咗讲嘢咁样。OK。因为我最近都真系唔知道自己发生咩事。我谂要俾啲时间同自己对话啦，同埋要听下人哋讲说话啦。我觉得即系要学识听人哋，同埋唔好第一时间唔好 react 啊！即系无论你身边嘅朋友系。俾紧意见你又好，或者系安慰紧你都好，你尝试听佢哋讲嘢，听晒先，跟住消化咗。我哋成日咧，我哋嘅社会咧，好容易令到我哋唔识得吸收啊！特别而家网络嘅世界都系，好似细个咧，我哋读书嘅时候，我要讲，我有嘢讲。但系其实最难嘅系坐低慢慢地睇同埋听。observation 同埋 listening， 我觉得系好紧要。所以当你慢慢掌握咗观察同埋去聆听嘅时候，你嘅社交嘅能力啦，你嘅性格啦，你嘅世界就会开始改变咯。哇，明白。如果你觉得自己不幸嘅时候，我成日我自己就系咁嘅。如果我自己觉得自己嗰轮黑仔啊，我觉得自己做头头碰着黑嘅，谂咗自己先，系咪我有问题？问题系咪喺我身上？究竟系咪我大意，或者系我唔够，或者我唔够小心，所以我 create 咗好多嘅意外出嚟？系咯，我觉得会咁样。会帮到你嘅，应该。同埋试下，我系一个好观察入微嘅人。虽然你而家素颜，但系我好开心你喺素颜嘅情况下，你都会 full face 咁样嚟。即系唔系咁样。我直播。咁系咯，我觉得你皮肤好啊，琼姐啱又话你皮肤好啊。咁至于眼睛啊，啲五官你觉得自己唔够好嘅地方，咁咪通过化妆啊，或者甚至乎一啲你自己可以接受嘅美容嘅程度去优化佢咯。同埋我觉得你对眼即系唔一定系要眼大就靓啊，咁
迷迷地咁都 OK 好啊。你 order 你手術之後就咁樣，即係定嘅，硬定。唔係呢個同你自信有關啊，因為你唔識得去放，即係當你個自信唔夠好或者唔夠多嘅時候，你連望人都覺得人哋，你都驚人哋唔知點樣睇你咯。嗱，有一樣人話開啊嘛，所以就會覺得誒係咪真係咁差咧咁樣？嗱，雖然我唔建議任何人去 take 一啲 risk。去做一啲嘅所謂手術啊各方面嘅嘢，但有一樣嘢我建議你去做嘅，因為其實你嘅五官啊各方面，我覺得係面型啊嗰啲都好好噶，我覺得你可以去箍張牙先。啊，有人咁樣講過。而家咧，唔係而家咧，其實有啲牙套係即係就咁戴住瞓覺，跟住即係唔係話以前一排嗰啲鋼牙，其實我都係箍咗，即係我都係。做咗个牙齿嘅矫正之后，我剥咗四粒智慧齿，跟住箍翻入啲棚牙，咁成个人就已经唔同晒啦。我觉得就夜，即系你出街唔使俾人见到个牙套噶，你夜晚瞓觉，只要你咁戴，你跟住个 instruction 自己戴，咁其实个面型就会有好大改变噶啦。可以试下。但会唔会好贵呢？其实因为我之前其实有问过，都几贵下噶。我成日都话，其实唔系而家因为普及咗好多啊。因为有啲 online 嘅咧，系你唔知点样去做一个 scan， 同埋台湾系做得好好噶。台湾一定平过香港，我觉得。应该就系嘅，因为我暂时都仲系要自己俾钱，同埋呢个都冇包，就算台湾医疗都冇。咁唔紧要啊，你有冇做？我想问一下你有没有做愿景图？你知道什么叫愿景图啊 ？OK， 阵间同我这个 live 完了之后，找张 A4 纸或者是但或者一张白纸，将你得你自己最想做的嘢写在上面，黐在你每一日出门口或者你朝头早起身你就见到的地方。譬如说我今年我想箍牙，或者我今年我想加人工，或者我今年我想写到一个。好嘅剧本，或者我要自己变靓啲，或者系我要自己自信啲，咁一年内你一定会有改变嘅。但系呢一个 list 你一定要摆喺自己一个朝头早一起身或者每日出门口你都要见到嘅地方。好，愿景图啊，愿望嘅愿，环境嘅景，即系愿景，即系自己嘅一个、是啊，同埋你可以写埋噶，我要我多啲朋友。其实喺台湾交朋友好容易，我觉得台湾人系甚至乎冇香港人咁。当然咧，即系每个地方都有唔同性格嘅人啦。但系台湾人相对再容易，即系冇个保护意识、自我保护意识冇咁强添啊！我觉得，好嘛？系嘅，都系啦，几样嘢啦，社交会改变。你的自信，你的事业会为你带来自信。当你个人自信的时候，就算你不箍牙，你不化妆，你望你照下块镜，其实你自己都会不同了啦，真的。好吗？好，加油。有冇得许愿噶？好啊，你讲嚟听下。如果我做到嘅话，我做啊。冇，其实我觉得我的愿望好小嘅啫。我觉得因为我唔知道，因为其实可能一日好多人都有 tag 你，或者系有好多人都有 DM 你，但系我觉得我会想你睇到我嘅作品 ，something like that。好啊，你俾你嘅 account 我啊，唔系银行嘅 account 啊。我刚刚想给银行account，不是我开玩笑而已。我那个，等一下，我看看，我用我那个，鼻好痕，因为我会过敏，台湾真的很容易过敏。是啊，但是不要经常捽鼻啊，你知不知道捽得多真的会变形啊。甩皮。等一下，我想想我怎样给你，还是我完了个 live DM 来啊。好啊，你 DM 我啦，好冇？我完咗个 live DM 你啊，之后千几人睇住我哋喺度，
喺度喺度唔知做乜，喺度问啦。好啦，我想 cap 个图啊，得唔得啊？好啊，嚟啊！等先，我真系第一次素颜，仲要系献咗俾张敬轩先生。好失礼你咩？素颜献俾我，十年底啦，十年底啊，底啊！好，梳梳个头，跟住自己放松自己嘅样子，自信啲，镜头好冇？先至 cap，OK、okay。等先，我好紧张啊！我仲系好紧张，我真系完全冇谂过会咁样对话。公司都有机会喺活动影到。但系我觉得我真系好似你咁讲，我可能真系需要少少。好，好。你等先，点样可以？诶，啲字有啲多，点样可以？48小时之前冇字嘅情况下，你接受啲字佢啊，拥抱啲字，啲字 OK。好。Thank you， 多谢你，我 DM 你啊，但系你应该会睇到噶嘛，我惊好快就洗走咗 DM。唔会噶，你 DM 我，我抄啦，好冇？我打开闹针都闹你出嚟。你记住我今同你讲嗰一样嘢，所有嘢当佢发生，当任何 situation 发生嘅时候，唔好俾自己排斥佢先。无论譬如我哋而家做紧 live， 好多人留言啦、啊，乜嘢啊咁，其实好多人同你打紧气，我唔知道你有冇睇到。视力问题有啲远，都唔好排斥佢先。你会唔会 save 翻个 live？ 我想睇翻啊。好啊，我 save live 啦。Sorry 啊，唔好意思啊，对唔住，我真系好。唔紧要。对不起，因为 我其实没想过今晚真的突然跟你聊到偈，然后都放负，即是要六千几七千人都看我放负。其实不是放负的，其实我相信你遇到的问题都有些人会遇到的，但是是的，即我都希望跟你分享一下，其实我说的东西未必对的，好吗？我觉得每个人都即系俾嘅意见都系好嘅，即系有时候就系咁样咯，即系拥抱自己，我都唔识讲，就系系咯，好尴尬啊 ，sorry。唔紧要，加油，好冇？多谢你啊，thank you。好嘛？可唔可以？虽然我朋友佢个生日过咗好耐，即系好耐啦，但系我真系好想咁样睇有冇办法可以。你帮我报到，或者可能同佢 say 声 thank you， 因为佢真系都好支持你。叫咩名 ？Stephanie， 好多谢 Stephanie， 同埋多谢你嘅呢个朋友，你快啲同多啲关心呢位朋友，跟住令到佢变成一个更完美嘅人。OK。Thank you 你 ，Thank you，bye bye， 包容，拜拜。电影图啊，嗰啲，拜拜，拜拜，好，其实啱呢个朋友仔，我觉得佢同好多包括喺呢个城市入边嘅女孩子都一样嘅，即系好多时候。一路讲自己冇自信啦，但系其实一路又唔系好接受到人哋，或者甚至乎唔系好识得去接受人哋。我觉得系啦，我见到有个 me love underscore hk 嘅，咦？但系好多人 call in 拣我嗱，你话你有。啲嘢讲啊嘛，我揀你咯。如果听要翻工嘅朋友，喂呀 ，hello， hello， 拣咗我，你记唔记得我啊？你又唔样得，你唔见样，跟住你问我记唔记得你咁得意嘅你？唔系啊，我真系好紧张，哇！我真系不过我好快讲完，即系我纯粹系想分享。我同你嘅渊源嘅，啊，我男朋友瞓咗，好想叫佢睇啊，救命咯！好，系啦，我系 Mina 啦，唔知你仲记唔记得？即系我有服务你噶。系呀，
我系即系啱啱见到有啲负能量，所以我好想好想分享呢件正能量，就是我同你嘅渊源啦。就系咧啊，救命啦！个心跳得好快 ，sorry 啊 ，sorry， 咁咧好咧，我见你一味喺度，去拣我啦，拣我啦，拣我啦。唔、啊、系因为点讲咧？其实咧就系咁嘅，即系啊，好，我快啲讲完啦，我知好多人想 call in 啦。咁咧，其实咧就系、是、因为之前咧我就 post 咗个。即系我呢间就系一间小店啦，香港小店啦。咁其实我都系廿零岁咁样嘅。咁咧就咧喺香港其实做小店系好困难嘅。咁咧真系唔够啲大牌子斗啦。咁可能有好多竞争者啦。咁咧啊，今日我同你嘅渊源咧就系咧，我 post 咗个系会跟住你咁样讲嘢，真系好似你我手震紧啊，真心好紧张。我救命啊！好，跟住我就想繼續分享啦。咁就係、是、我唔係喺度想宣傳自己間鋪啦，嗰啲啊唔做呢啲嘢啦，係啦。咁就係因為即係香港嘅小店啦，香港嘅後生啦，開鋪係唔容易嘅，真心。咁之後咧，我出咗個啊，我出咗個 post 之後咧，就好多人 tag 你，就係、是、嗰部癲啦。咁咧就咁啱就係因為咧你個姐姐咧，唔係你啊，你買咗個部癲之後碎咗。係。咁咧。啊，跟住咧之后劲多人 follow 你啦，跟住咧之后我问到个 friend， 我话哇做乜系咁踢做乜系咁踢张敬轩啦，跟住佢就话吓佢碎咗个布咩豆腐布癫啊嘛，咁跟住咧你就喺个 post 度留言，喺 Donkey 买嘅，系啊，跟住咧你就喺个 post 度留言，你就作咗伊先生嘅改编，系，咁咧跟住咧我系开心咗成日，我系大叫，我系大叫啦，因为咧，我啊，救命，系啊，跟住咧，我个 friend 劲中意 Ethan 啦，跟住咧，不过我好中意，你啦，咁我男朋友都好中意你啦，咁咧，我想讲嘅系咧，即系，即系我以为咧，即系啲艺人咧，就即系我冇谂过系可以咁亲民同咁贴地啦，因为即系成日见到都以为喂做咩喎？冇啊！因为我自己是即系自己间铺系我自己唔出样嘅，所以就大家顶住啦。我是系啦，就冇出样啦。咁又系啦。咁跟住咧，我想讲嘅系咧，即系原来系可以，即系我冇谂过系咁贴地、咁亲民，真系会同埋系一个支持咯。对我嚟讲系。你俾只鸭头啊，好唔好啊？你震到佢咧，你只鸭震到。唔系，我只手咧受震啦，真心真系震紧啦，救命啊！啊，咁其实我系想表达嘅系咧，就系、是、即系我就系嗰啲啱大学毕业出嚟头几年做嘢，就会系啦，就会即系有啲现实与幻想嘅。即系可能你幻想啊，第时份工，即系我系本来系想做一份系都系想带俾正能量人嘅嘢嚟嘅。咁到最后我冇做到啦，因为现实与幻想。咁最后就做咗几年嘢。我想问你毕业之后出嚟。你有冇去见工噶？当时你系咪翻先至觉得自己唔适合嗰份工啊？我想做记者，咁我时事记者，咁但系因为都要生存，咁都明嘅。咁有时候啱啱毕业就要可能即系好多，我谂好多年轻人都似我咁，即系读书要自己俾翻学费咁样。咁之后咧就入咗行啦，入咗第二啲啦，咁就系啲嗰啲marketing 啦，咁就有啲唔开心嘅，因为觉得做 marketing 真系帮啲牌子宣传，咁但系唔系我想话俾正能量人嘅嘢啦，咁去到自己开铺咧就自己你听你问先，你听我讲，你放低只鸭先，系。系啦，你好，你继续讲啦，系可以啦。好，缩咁阵，咁之后咧就开咗间铺之后咧，除咗有卖嘢之外咧，我仲会摆啲得意片。其实系因为我真系想 share 一啲好得意嘅俾人。我即系你冇一只鸭之后，只手震得，跟你揸翻只鸭啦。系啊，跟住即系我发觉最后我攞到呢个平衡费，好开心咯。系啦。OK。咁系咯，之后。你仲要 follow 我，跟住我真开心咗成日，我唔系成日咁简单，我系咁 cat 同我啲 friend 咯，觉得自己好威威。
系咯，就系咁咯，就真系好多谢你，因为嗰阵时系啱啱开铺冇耐，系一樽颈位嚟嘅。而家十年，而家十年，而家开，而家好好啊，O O K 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我好冇礼貌，我想打断讲一句，我想话咧，阿Tyson Yoshi 真系好俾面，睇咗咁耐呢个 live， 多谢你 Tyson， 多谢你，好 ，sorry， 你继续啊。啊 ，sorry， 我快讲完，好快讲完，俾下一个啊，讲系诶系。系，跟住你而家有揀咗我啦，跟住我知好多人 send request 俾你啦，咁跟住原来即系我好中意嘅艺人系明星歌手，歌手系会睇到嘅咯，咁系我终于明白，真系好贴地，系真系会有世界冇我谂得咁差咯，即系冇我谂咁阴谋论咯，我觉得系啦，吓应该嘅喎，系咯，我今日睇翻 live 嗰啲语无伦次咯。即系我纯粹想带出嘅系，即系我有一排都会觉得，我做唔到自己想做嘅嘢，到最后就系为咗生存去做一啲嗰啲工，做唔到自己想做嘅，但系最后我都做到，亦都系有人会支持同睇到咯，系啊。好，多谢你，我都我唔知，我当时 follow 你，我就觉得啊，呢间小店咁，同埋你又好得意嘅，我即系你 attract 到我。去 follow 你咯，系啦，佢又翻嚟啦，好，你摆翻佢，我摆睇睇佢好似舒服啲，你嘅手一路喺度喐，唔讲笑，黐线啦，我真系要黐线，我真系要黐线啦，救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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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啦，唔好黐线啦，唔好，你仲要瞓嘅，今日瞓完先黐啦，好唔好啊？听日又真又真，呼吸下先，好，好啦，咁所以我又帮你宣，我阵间会 share 你嘅小店嘅 page 喺我 story 喂呀，真噶嘛？啊，老样添，救命 ！OK。不过你要系咯，入多啲好嘅货，同埋我谂香港人就系咁样，即系我见到，譬如话好多而家嘅小店，即系其实只要有心机做，就会有游客。即我想不单止香港，我想哪里都是这样，即你有心机做，其实有创意，你有摆了 effort， 同埋你自己那个特别的地方，那些人就会很 buy 你咯，就会来帮衬。是啊，我不信，但是原来是会，所以我就很想讲这件事咯，就是希望大家都会虽然开头好难，但系你只要你摆心机落去，几难都好，最后都做到，系啦。好啦，加油，多谢你。我要俾下一个，但我都想去一个愿，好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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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真系当咗谦恭系一个神。唔系呢个你可以噶，就系咁嘅，因为咧，咁我好中意你噶嘛，系咪先？咁我男朋友好中意你，咁咧你开演唱会我买唔到，但我唔系 out 飞，唔系 out 飞。我都唔想炒，希望如果有机会，希望我可以原价买到啦，哈哈哈哈。咩话咩话咩啊？原价买系啊。O K。佢心俾飞你。原价买到飞难嘅，因为我自己都仲 short 紧千几飞啊，其实。我知道我 up 下啫，可以就咩？如果唔可，我都会努力。如果我手头上面啲亲属飞有多嘅。咁我就搵同事联络你啦，好冇？好啊 ！Sorry 啊，多谢系好紧张嘅，但系希望大家要相信自己会做到，就系咁啦。多谢你，多谢你。好，拜拜。拜拜。好嘈，三半夜俾你吓死。咦？点样 close 噶 ？Sorry 啊。冇啊，你揿 power off 部电话就得噶啦，直接吓嘢啦都。好。系啊。或者抌烂部电话，唉，佢终于都走咗啦，好好笑，又话唔系拗飞，跟住又话要买飞，好得意。系啊，我无意之中有一次睇到佢留言俾我，跟住我就 follow 咗佢嘅 page 咯，一个好得意嘅小店嚟嘅。我喺 story 嗰度会分享翻佢俾大家，等我记低先，我惊我唔记得咗。好啦，下一位朋友。我哋接听多一个来电就瞓啦，好唔好啊？分享小店 page， 好，
好好笑。我想用呢个时间呢去讲两句闲话，就係、是、我想讲下 Tyson Yoshi。佢呢好得意嘅。我以前一路见佢啦，即係睇佢啲歌啊嗰啲啦。咁佢係一个好挫啊，好即係唔知，即係喺我一个四十岁嘅人望落去，我咪觉得死靚仔咁样囉。即係好，跟住我同佢，因为我哋大家都係 Chrome Heart 嘅 fans 嚟嘅。咁我见到佢，我就觉得唉好啊，太好啦，圈入面终于除咗谢霆锋以外搵到多一个Chrome Heart 嘅 fans 啦，咁但我系戴得唔好睇嘅，因为我觉得我系比较书生啲，咁但系 Tyson 戴 Chrome Heart 系靓嘅咁样，咁直至到嗰日见到佢啦，跟住我哋一齐做 live 啦，咁跟住到呢轮喺嗰个网上有啲互动，佢系一个好心地同埋好温柔嘅男孩子，真系。是啊，虽然佢成日收集啊三上游啊嗰啲咩毛啊依样嗰样嗰啲，咁但係是啊，我觉得佢是啊，佢即係佢外形係好酷好咩，但係其实内里係一个都几温柔嘅男孩子。respect, ok, 好又睇下有啲咩朋友啦。咩话？我有啲嘢好似谂得通，谂得明白，但就硬系唔透，都唔使透嘅。Vincent， 唔使下下都透嘅。我觉得谂得通嘅时候做咗先啦，吓自己想改变嘅时候就试下做咗先啦，或者即系唔一定做咗即刻就一定系去到目标嘛，系嘛？一路做一路改，一路修正，咁起码有个开始咯。黐线，泰森优士的傻佬仲喺度，好笑。你咪 call in 啊喂，你 call 唔 call 得 in 啊？定系你而家揽住十几廿个女仔唔方便啊？好笑，你睇佢成个 playboy 咁样啦，但系佢系好点讲啊？好专情啫，好啊！你又谂唔到佢咁。咁即係睇段关系睇得咁重，我成日觉得佢好似沙沙尘尘咁样呢。喂，好多人 call 你 join 喎，我又唔敢随便 call 你，我唔知你有冇着衫。虽然大家都唔係好介意你唔着衫。三上 ,oh my god, 啊 ,Kevin 话。喂，系、哦，我睇下 Tyson 嗰个 IG， 佢原来佢收集嗰啲，即系唔系佢收集 ，sorry， 即系佢有嗰个系阿三上小姐嘅体毛。其实我系咪都可以出体毛咧？我有好多嘅，我有好多脚毛啊 ，calling 添啊！好啊，我又 call 下你先。好啊，好啦、啊，大家。众望所归啊！出体毛，Hello， 系，God damn！ 咁夜，我多谢你睇咗咁耐喎。哦，系未瞓住，冇咁早瞓。哦，我以为你会 topless 咁样 call in 添。梗系咁唔系啦，大佬冻啊！你先揀个 filter 先。哇，你睇现在即刻八千几九千升得快过恒生指数，你睇下。Oh my god！ 我想问、啊、你觉得这个是哦你的 filter， 这个是有型的。什么字来的？有字哦，是不是眼有字、啊、这个是火影那个眼来的。哦，雕饰来的，是啊。Okay. 没错没错，是。为什么这么耐性看这么久呢、这个 live？ 我见你开解人，我想着听下有没有些 topic 我是 relate 到的，跟着可以拿来写歌的，即是
夜晚嘅一个沉淀紧嘅一个过程。你唔系净系写你自己啲亲身经历嘅啫咩？唔系啊，系啊，但有阵时系要听到人哋啲嘢咧勾起，即系我成日觉得写咧系同自己嘅探讨咯。跟住，因为有啲嘢系平时自己唔为意嘅，但系跟住人哋讲起，跟住谂嘅时候先发现，哦，原来我好 care 呢样嘢喎，咁样，跟住就将佢攞出嚟写咯。OK， 系我谂住听下睇下有冇系啊，头先有冇啲灵感啊咁样嘅。系啊，头先系咪系啊？谂住谂住探下啲灵感。好啊，喂，我想话你都几。我唔知道，我未识你之前咧，我觉得你系个鬼佬嚟嘅，即系你喺边度？我唔系喎，我英国咯，系咯，我听你嗰啲口音都系即系 British 嘅 accent 嚟嘅，系有啲咁，但系之前仲衰嘅啲口音，都唔系啊，即系唔系有啲好 Cockney 嗰啲咯。我之前系好 Yorkshire 嘅，我之前唔知依家有个好红嘅rock 玩唱 rock 噶，跟住又系有啲 hip hop 嘅叫 Young Blood， 跟住佢系嗰啲 Yorkshire accent。我之前读书嘅时候， oh. 大嘅时候就系 Yorkshire accent 咯，就落到伦敦啲人系，点解呢个 Asian 讲嘢咁乸怪嘅咁样？伦敦系咁噶啦，佢哋系咪都只眼喺呢度啦？都一啲啲嘅，一啲啲嘅。但我觉得你比我想象当中传统、啊，因为我屋企人唔识讲英文噶嘛。哦 ，OK， 即系我爹哋妈咪系唔识讲英文，所以我每次翻嚟啊，跟住亲戚佢哋都系唔识讲英文嘅，即系唔系好国际化嘅朋友嚟嘅。咁对住佢哋咁都系，即系、就是、我亲戚佢哋就系即系内地咯，系啊。嗯嗯，系内地嘅朋友咯，咁跟住系咯，咁所以跟我爹哋妈咪就系内地嚟香港嘅咯，咁所以佢哋都系翻到屋企都系同佢哋讲翻广东话咁样。跟住我阿妹，我有个阿妹嘅，佢都系英国读书，但系因为佢喺香港系读到书先过去，所以佢就系写好，但系讲得唔好。跟住我就系细个曳俾人掉过去，所以我系讲系好过写嘅。因为我成绩系好差，但系我系日日就出去玩，同人哋玩，跟住就变做讲系好过写咯。嗯，系啊，都系啊，我觉得你都算乖啊，其实即系唔系次序问题嚟嘅。我系曳完，跟住先发现哦，咁乜都试过晒啦，跟住就我识乖，系啦，咁样咯。即系你头先咪话好睇重嗰段感情，其实我都系玩过，跟住先睇重咯，依家。O K， 系啊，喂，好多叫你 show 下衫上嘅收藏品喎、哦，吓、啊、我冇喺度喎，摆咗喺 studio 喎。O K， 日日对住嗰条毛唔系我噶，条毛系我啲 friend 噶，条毛好贵噶，即系要可以买添噶，几万蚊噶条毛，都系喂，你可以出下条毛，我哋大家都可以谂下出下自己条毛啊，唔得啊，太有啲太变态啊！唔系咁睇下咩毛啊，又唔一定要去到啲咁 private 嘅地方嘅毛嘅。教父，我同你再加林家谦，我哋三个出一个，跟住其中一条特别 3D 嘅，啲人可能跟住叫大家估下呢三条毛边条系 Tyson Yoshi 嘅，边条张敬轩嘅，边条林家谦嘅。我唔知条毛。哦，唔得啊！有啲顶唔顺，我觉得唔得啊！香港接受唔到呢啲啊，会俾人闹死啊！好好笑，你睇下啲人留言而家，大家都话、嗯，我睇留言啊 ，Oh my god！ 大家对啲毛认真毛啊 ，Five digit hair 系啊，好贵噶，你咩搞啊？听日有个 shoot 啊，有个 photo shoot 啊 ，OK。系啊，都系咁啊，好笑啊！但其实你个底下丑仔嚟嘅，我成日觉得你串串工嘅，即系未识你嘅时候，觉得你串串工咯。但已经系俾人讲到大噶啦，即系话我好串。我试过西贡啊，西贡船 P 上船，我就咁冻喺度，跟住俾个
俾个啲黑社会大叔走埋，喂，靓仔你好串喎、啊，个样哥系，我做咩啊，大佬？跟住诶，成日都系咁嘅。你知唔知我第一次识你系几时啊？吓、啊，几时啊？我睇我查唔查得翻。我第一次识你系我收到一份 PDF。哦，系咪 Michael 啊？系啊，哦，你识嘅。系，因为我嗰阵时系 sort of 系喺台湾，跟住就好 lost， 真系好 lost 啊！跟住真系唔知点样可以做落去啊！即系以前啱啱开始做音乐啦，咁系做个人噶嘛，咁跟住去到年头嘅时候，即系其实 Christy 完咗之后咧，我就系有种感觉系，哇，已经有首歌都咁多 mil 啦，但系好似点解我又好似冇乜转变嘅，成个感觉咁样咯，即系个事业嘅发展啊，各方面都系啦，但系旁人就会觉得我好似系啦，哇咁样，咁跟住尤其是翻嚟香港，咁喺条街道又系冇啊，即系除非放学时间，跟住会有啲小朋友系会系啦，会认识我啦咁样，咁但系其实对我生活系完全冇变化嘅，但系以前都仲话可以有啲 show 仔啊 ，underground show 仔出，咁嗰阵时又有疫情啊嘛，咁我就好 lost 啦，跟住咁我以前就系我一路储钱，跟住即系网上面嗰啲 streaming 钱，跟住又再 follow 去拍 MV， 跟住再一路咁样转噶嘛，咁突然间冇 show， 跟住又之后啲歌又好似冇 Christy 咁嗰个数字啊，即系冇 Christy 个数字咁高嘅时候就好 lost， 跟住就想寻求呢个外力嘅帮手啦，就想去揾一啲 investor， 到底系咪我呢个模式系咪有人会接受到咧咁样咯，咁所以就会有份 PDF 嘅出现啦。我想问呢份 PDF 系你自己搵人做噶系咪啊？应该系都系我经理人 The Weeknd 搞嘅。啊，我觉得好，我睇完之后，我觉得哇，我哋啲入咗行廿年嘅人都冇一份咁嘅 portfolio 啊！你系啊，梗唔系啦，黐线，你 Face ID 噶嘛？黐线，有鬼，即系入面有个。我咩行出嚟，唔成日以为自己好似好巴闭咁样，真系唔系噶。所以我第一次见到你嗰份 PDF， 我觉得哇，好 impressive 啊！咁我即刻同公司倾啦，我真系即刻第二日即刻揾我哋唱片部嘅大佬啦。咁但系之后佢哋话啊，咁就睇下点样约下啦。咁跟住 Michael 又唔知点解冇复我，可能佢知道你已经翻咗嚟发展啦咁样。咁但 anyway， 我都好开心见到你。你中唔中意而家？我觉得而家香港好好啊。我觉得依家有好多嘢，我订条大柱，一个大柱男喺嗰度啊。我要习惯下嘅，我有啲嘢要习惯下嘅，认真。即系我想由依家开始，我想接下嚟嗰几个月，我系 focus 翻喺我啲音乐度，尤其是即系唔系唔好嘅，即系除咗衫之后咧，我发现大家将个 focus 摆喺个除衫嗰度咧，咁当然啦，即系好似一个踎，其实香港都有一段时间冇你呢一种即系比较即系 masculine 啲嘅男 artist 喎，系我妈嗰日先话，我妈嗰日只要你想话，哇、哎，男仔个嘴好性感啊，咁样唔系啊，但我都想 focus 翻喺啲音乐度嘅，因为系嘅，老实讲，香港个音乐圈系容易改变一个人嘅，所以唔系，因为我觉得我呢个 day one 我做咁多嘢，哪怕连阿丽打俾我嘅时候，我 cut 完线之后。开波开始狂操，我都系想哦，之后佢就会听到我啲歌啦，咁样即系一个踎低起嘅一个 process， 唔系六嚿腹肌咁样嘅咩？之前唔系啊，我有个 highlight 系有个做 gym 嘅，我之前系即系都有啲肌肉嘅，但系出面系浸肥膏咯，即系就好臭啊，唔好睇咯，系啊，我啲肌肉就收得好深层啊，喺啲骨入边。哇！我30岁之后想操真系好难操，我之前操咗3-4个礼拜，操嚟操去都系仲系喺一个减脂嘅阶段，都想讲粗口真系。
唔系个，要系变做一个一个习惯咁样去噶。嗯，因为我每日起就踩40分钟 cardio 先嘅，踩 upper，踩完之后咧就饮咖啡食早餐，跟住之后睇下工作点样排，然之后就再去做 gym， 一个礼拜做五日嘅。咁但系每次喺 gym 我都想即刻走啦，因为我唔中意喺入面留好耐，因为对我嚟讲系一个训练嘅地方。你本身系咪一个中意运动嘅人嚟啊？我中学嗰阵时嗰间学校系好似军训咁样嘅形式嚟对我嘅，所以我系好习惯每日好规律，跟住做四五个钟头运动咁样嘅。O K， 系啊，我由细到大，我细个系一个好中意运动嘅人，我细个踢波，你踢足球，你谂下系咪完全不可置信？我以为你系会系即系比较偏一出世就出嚟弹琴嗰啲系嘛？唔系，系技术型嘅运动咯。如果真系做，即系唔会至少喺个 court 度跑嚟跑去咯。即系可能系羽毛球啊，或者篤波，黐线咁咯。系、okay. 就系咁啦，不过系咯，系啊，所以我觉得，因为你系一个你自己本身系好有一个好有 discipline 嘅人嚟嘅，所以你会好成功喺呢一行咧。只要自己有一个自己有出力嘅人咧，佢一定会系好成功。系啊，耶，好好笑 ，thank you，thank you。这个外遇头脑衬底都挺好笑，我觉得你。不是 我觉得呢，因为呢啲人成日话我好串呢，如果我仲真係对人有啲咩呢，我真係会死得好惨㗎。啊，但我觉得你 keep 住咁又就因为你嘅感觉俾人哋咁，所以你系咁呢，其实冇人会怪你囉。好似我哋啲望落去好似好 nice 咁，但原来有时黑黑面都会俾人话囉。唔得，我依家呢影嗰啲相呢，我系特登唔笑嘅，因为我系抄 M&M 嘅 ,M&M 系永远都唔笑㗎嘛。跟住呢每次呢一啊佢啲人咪啲记者嘛哦 ,ok 啦一 ok 啦就哦 ,thank you,thank you, 跟住我就会开始笑嘅。跟住啲人就喂你系咪搞乱咗个次序，我话唔系囉，咁样嘅话我之后笑呢啲人就会觉得哇好 nice 啊咁样囉，即系我明白。我明白，但系冇乜说服力嘅，我觉得系。唔系啩，好啊，几好啊，我觉得。哇我突然间见到Tyson 嘅手瓜，我有种俾佢踩墙嘅感觉。三本嘢，你睇下我喺屋蹲领，你睇下你屋企这件背心，你又似你，我又除先。咁好似头先个妹妹咁样咯。好啦，好得拉低啲。系啊，你讲下，你系咪冇烦恼？你个人有冇烦恼啊？烦恼啊！嗯，我嗰啲就算有唔开心咧，第二朝瞓醒觉就冇嘢嗰啲人嚟。因为我系好都颇为极端，我一系就好嬲，一系就好 high 好开心。我系冇唔开心嘅，我系好少唔开心嘅。因为我一唔开心咧，我谂落谂落之后，就会开始谂哦，件事好似其实原来一个礼拜前系可以解决到，唔会发生，跟住我就开始嬲，跟住我就会。我好少唔开心噶，我系会好易发脾气咯。O、okay, K， 即系但系会点噶发脾气？我会话我身边全部人会知嘅，我系唔会收埋嗰啲人，我收唔埋啊，因为我一收埋我就会觉得自己屈到好内伤嘅，我就点都要发泄出嚟嘅。即系哪怕系打电话同人哋呻啊，即系我通常打我会打俾 Silver Strike 呻嘅，打俾我 producer， 跟住我就会屌头先啊，一嘢讲晒出嚟。跟住爆晒咧，跟住我就会舒服晒咯。跟住通常佢哋都好识氹我嘅，即系又唔系氹嘅，即系好识揿翻解你咁样嘅。系啦系啦，跟住咁样咯，跟住我就好快又冇事啊，跟住瞓醒就冇事啊，系咯。所以原来你中意十冇乜嘅，系咯，冇乜咯，我真系。我咁又得闲黐下你玩先，正能量仔。系都几 positive 嘅，我只不过喺度。有音乐上面嘅咯，我喺度烦紧，
系咪真系要出碟咧？成日啲人话喂，你系咪系时候要出碟啊？咁样，跟住我就喺度谂吓啲啫嘛，你啲 fans 想 collect 你啲嘢噶嘛，大佬。因为我出碟依家又好棘喎，因为我第一只碟啦，即系嗰只 sort of mixtape 啦，有啲网上面嘅 type beat 啊，跟住再加一啲 original beat， 咁佢做成嘅一只啦，叫 first。跟住我改名好 hea， 因为第一只叫 first， 所以第二只就叫 second。我系谂住系咁样去嘅。喂，我第一只 first 啊，真系唔好抄我啊！真系噶，系啊，我第一点系 first， 好笑。我都系噶，咁如果系咁，我真系唔知道我抄咗你添。shit， 喂，讲笑啦，讲笑啦，真系啊！如果咁你第二只系咪叫 second 啊？我第二只唔系啊，第二只叫 my way 啦，已经。哦 ，OK， 咁得，我第二只叫 second 啦，咁跟住。跟住佢哋就喺度问：喂 ，second 嚟未啊？因为我第一只 first 完咗之后咧，出到依家已经出咗十一只 single 啦。咁如果要将佢 group 埋一齐咧，咁但系再做一只碟个 concept 咧，哇，好卵棘，搞唔掂。即系虽然我哋今晚个 live 咧唔俾讲粗口嘅，不过见你哦 ，sorry， 对唔住，对唔住，嚟，唔系。我嗰日喺电台咧，我唔系好够胆讲嘢咧，就系、是、因为我惊咁样，惊自己爆粗。系啊，我嗰日好，我每次上亲电台我都好似讲唔到嘢咁噶。唉，算啦算啦，你唔紧要，你继续讲啊。如果你继续讲嘅话，我陪你讲咯。好，OK， 好。跟住系咯，总之我个难题就系咁啦，就系、是。因为十一只 single 都系冇古仔嘅，纯粹系我当下 flow 噶，吓听到话你唔一定要有 flow 噶，即系你冇古仔咪一路咁样，即系好似 collection 咁啫嘛。咁系啦，但系已经出咗都已经十一只咯，咁我仲要做多几只先可以凑得起个 second 咧。咁如果系咁嘅话，咪会成一首差唔多成二十几只嘅碟。入边佢都十四个。我就跌咗20只歌啦，有乜问题呢？哇，好攰啊！咁啊唔系，我觉得其实你以后睇翻你自己就会知咯。你出 album 其实俾自己系一个即系嗰个 period， 即系嗰个阶段嘅一个 record 咯。因为你以后你唔会再做翻嗰啲嘢噶啦嘛。咁又系，系啊。啊有啊，同埋咧。我有一样嘢我系唔系好开心嘅，系另外一样嘢就系咧，网上面咧，我睇到一个留，我平时见到啲留言咧，我唔喺理佢嘅，我完全系，嚟我自信心系 off the roof 嘅，我系完全唔咩理嘅，吓、啊？你啱话唔咩理佢吗？我系唔理佢嘅，跟住咧，跟住咧，但系咧见到有一个咧，我系觉得即系。因为我啲歌咧两分半钟或者三分钟就最 max 噶啦嘛，跟住啲人就话哇，live 嗰、那个哇唱一首就饮晒水咁样，咁渣噶，跟住我就系成日喺度谂，你试下去唱我嗰啲歌，试下个语速咁鬼快，你试下唱完饮唔饮水？屌我，真系唉上数啊，唉继续讲啊，喂冇错系啊，跟住就系。就系呢啲咯，即系，唉，我唔知啊，就系呢啲，我成日觉得，因为我呢一个语呢一种种类嘅歌咧，好似咧，即系喺传统观众眼入面好少见到啦，咁所以咧，佢哋就会觉得，仲有觉得我点解跑嚟跑去啊，行嚟行去啊，成咁样嗰啲咯，即系都系，即系对上一次唔开心就系呢啲咯。数啦。O K， 咁。咁系啊，冇嘅。老实讲，上网啲人最网络系咁啦，中意讲咩就讲咩噶啦。不过我又觉得你可能啲人当咗你饮水系一种表演啊，你明唔明啊？嗱，即系好似而家咁咯，几作状？你话喺屋企饮咁大壶水，我哋喺屋企攞杯饮水噶嘛？我饮六啲水啊，一日。OK， 会瘦啲啊，想唔饮六啲 ？OK， 好啊，我都饮下先。见字饮水，见字饮水。喂，我想话咧，听你讲嗰、那个好咩话？好咩烦啊？系咪啊？你啱讲，你话个留言唔系好捻烦，
你唔好咁放肆先。虽然我哋而家话晒都有八千几喺度，有啲小朋友可能冇教坏啲小朋友。呢、這个字咧，只有广州人先至会用，即系我喺香港系好少人听到会用过一字嘅。哦，系啊，我以前读书啲广州 friend 咧，佢哋讲嗰啲粗口咧，好好笑。即系全部都系，即系我哋喺广州大，咪知咯。哇，即系有时你就算闹个男人，佢唔会闹香港系闹样啊嘛，但系唔系，但系你嘅老咁个，佢哋讲咩？佢你喺度做乜閪嘢啊？咁样噶，我啲广州 friend 系同我，话俾人听住我两个讲粗口，真系大镬。会唔会俾人闹嘅？都唔会嘅，深夜冇得睡。同埋咁，你系玩 hip hop 噶嘛？玩 hip hop 嘅人，即系我唔系啊！我唔知啊！我成日咧，有时咧，啲人同我讲话你玩 hip hop 或者点样，跟住我就会，因为我觉得咧，香港对 hip hop 嘅既有嘅stereotype 咧系。唔系好，我好中意嗰种嚟噶，即系我觉得嗰种依家新式嘅 hip hop 已经系 Kanye， 已经系即系可以系一个书生嘅人去玩 hip hop 噶嘛，又或者系啦，跟住每次啲人一同我，即系唔再系以前嗰种咁 ghetto 嘅啊嘅 hip hop 咯，系啊，系啦，系啦，即系佢哋都可以系好西装、身光颈靓嘅，但系出到嚟其实系 more like 一个 attitude 咯，同埋或者。有时系可以好纯粹、好简单咁去讲我玩紧嘅呢个音乐嘅类型咯，即系譬如我要玩一啲 trap show 个 high hat 就嚓嚓嚓嚓嚓嚓嚓咁样，咁我就系好简单咁形容。跟住你连个 high 声都可以系粗口真正吓，冇啊！你又你啱咩？你哇嚓嚓嚓嚓嚓嚓，唔系啊！呢个唔系粗，系哎呀系啊，不过系哦，又系就系咁啦。我都唔知道，系啦，整只歌入边全部都系个 H 字嘅。哇，咁样你听落咧，你啲人会觉得你 rap 得好劲咯。因你有冇听过西班牙话或者菲律宾人嘅 rap 咧？因为佢哋咧有个嗰啲音咧，同一个词唔系词音嚟噶，总之系有一个音咧，佢系 constant 咁 hit 嗰个位咧，跟住你听落咧。好劲，好似子弹嘴咁样嘅，嗰啲咁样，系。我想话俾你听咧，你啱讲起个字咧，我今日先谂起，你商台即系7703有个 DJ 叫余迪伟嘅，你有冇上佢节目啊？我迪伟冇啦，我知道。你知唔知佢跟住全香港嘅大气电波叫我做张敬熙啊？知啊？唔系啩？佢嗰年咧，去睇咗我演唱会啦。佢同阿小仪第二朝做节目啦，佢就漏夜喺广州就赶翻香港做开咪啦。咁佢个原话咧就系想讲，哎，恭喜晒，即系佢推飞打啦，咁就话，哎，恭喜晒张敬轩喺广州啱开演唱会咁啦。咁但佢播咗之后，佢一推飞打，哎，恭喜晒张敬轩，轩喺咁样。读咁读咁，我之后所有喺我哋嘅 friend 入边，佢哋都系嗌我呢个名啦。OK， 张健 ，OK， 仆街仔，你唔好乱嗌我俾你听。我唔够胆，我唔够胆，我唔够胆，唔够胆。哇，今日好似咁样，但系好啊，我中意啊。好彩我而家冇饮酒，就我饮大两杯，我仲多话俾你听。我啲人咧成日咧，你咪话即系望我个样子，以为我系好串嘅，跟住啲人又成日我每次一出到咧，啲人话我其实我唔饮酒，因为我真系好唔饮酒，我唔中意饮酒。跟住啲人个反应吓，你唔系啩？你应该食烟、饮酒、讲粗口样样齐噶啦，有酒嗰啲嚟嘅。我烟戒咗，我戒咗两年啦。跟住我系唔饮酒嘅，我真系唔中意饮酒嘅，乖仔。我是要澄清翻，我只不过顶多是有纹身啫，但系我是唔做呢啲嘢嘅，又唔系做啊，对样嘢冇。我唔系好中意大家用个点讲啊，即系用个纹身去觉得一个人嘅性格唔知点，我觉得好老土啊呢单嘢其实。
喂，林家谦入咗嚟啊，系咪嗌埋入嚟啊？我哋有冇出毛？你可以揿佢入嚟嘅。跟住讲咩？佢张敬嗨成语嗨神啊！到时又叫做嗨哥，烂 get 王啊 ，Terence Lam。喂，你有冇着衫啊 ，Terence？ 可唔可以打俾你啊？好，等我 call 下佢先。咦，唔得噶喎，原来系咪冇得三个一齐嘅？可以噶，可以四个添噶。咦，但系咦，我搵唔到啊，搵到啦。咦，点解 call？ 哦，都系见到啦。喂，你唔好搞呢啲 filter 先啊！啲 filter 咁靓嘅，我储好多湿鸠 filter 噶。我嗰啲全部都系老年人 filter 嚟嘅。我可以同你 share 啊！我有呢、這个，我有呢、這个系有对翼嘅。哇，好啊，喂、這个。我最中意系呢个。喂，你能唔能到家谦入嚟噶？我唔得啊！你系 host 啊嘛。我谂佢而家即刻 quit 咗，佢听到我哋 call in 嘅时候，唔系啩？喂，点解你嗰啲 filter 咁靓，我啲净系得依啲嘅啫？我好多啊，我平时冇嘢做，打稳嘅。系咯，我啲 filter 真系，我都系得依啲老年人 filter 啫，争几远大佬，唉，好老啊，真系。我同你分享呢、這、一个，呢、這个系我最中意用嘅。好啊，我用住容祖儿呢个先啦，为咗令到我自己睇落去后生啲。吓，林家谦走咗啦？吓，走咗啦咩？唔知喎、啊，我睇下搵翻佢先。咦？会噶？呢个系咩啊 ？Invite to join， 我真系见到啦。Terence Lam， 你死啊你！等你口痕。等你口痕啊！你估三半夜林家谦系咩样？哇哇嚟啦！我的妈！黑咗。喂，喂，Hello， 你入咗嚟噶？系啊，我入咗嚟。喂，做乜嘢啊？你哋三半夜，你喺度搭爹嘛？哇！你哋喺咩国家啊？咩呢、這个咩 time zone 嚟噶？做咩呢个时间开 live 嘅？吓咁差唔多啦。系啊，唔识喺广州喎、啊，应该啱啱听到好多广州嘅文化。喂，林家谦讲唔讲粗口噶？我想问，梗系唔讲啦。吓、啊，走音添都。喂，就咁。我唔可以开啊，因为我喺张床度啊，唔可以。咦，开少少灯得唔得？不可以，总可以啊。得唔得？咦，咁样点太光添？我只手遮住，黐线。哇，你个手踭好。咁样啦，好啊。我惊你听朝起身系天周炎，我你个遮，好啦，哇，遮住 ，OK OK， 公仔啊，系咁熟口面嘅呢、這个，遮住先，咁好啲，有咩问题啊？其实我都可以，我都好咩嘅，孤独佢哋三个都几有火，唔系啊，你好似啱嗰啲咁咪得咯，你净系遮住某一个位，即系将个电话摆落啲或者摆上啲咪得咯。都得啦，得啦，好啦，咁我熄翻灯。可以非常好。停水之后，好笑啊！好爆啊！喂 ，Tyson， 你嗰对眼唔好再射嚟射去啊！傻，唔好意思。搭爹搭得好开心噶，林家谦。做咩？头先我你哋讲我喎，做咩？做咩事？冇啊，我话因为啊。Tyson 储三尺牙啲毛啊嘛，跟住佢话原来嗰啲毛系几万蚊一条嘛，佢话不如我哋三个夹粉出毛，跟住咧一盒嘅，咁啊中间透明嗰啲胶咧，咁样贴实就睇下三条毛就介大家估下边条毛系边个嘅。我 feel 到呢一段片应该会上新闻嘅，听日
冇啊，我唔喺度噶，你见唔到我样子。识玩啊，真系好弊咯！呢、這个 idea 边度谂啊？我觉得香港系可以 work 嘅，如果系 for charity 嘅话，即系嗰啲咩无鞋协会嗰啲啊？系系点啊？无鞋应该无鞋，因为卖无啊，黐线！求其任何一个 charity 都可以系嘅，可以 bid 啲毛啊。嗯，边个多毛？我唔知道、啊，问 Christy 咯。嗱，哇哇哇哇哇呢啲嘢，哇 ，Chris Lab 系咪饮咗酒啊？唔系啊，佢我你听，你真系唔好以为佢唔系省油嘅灯嚟嘅，佢把口。我知啊，我已经成日俾佢夹到 hand 机噶啦。吴家谦要夹你嘅时候，真系哇大佬，真招架唔到啊！系啊，冇啊，好 nice 噶，嗯 ，OK， 好好笑。而家我哋两个好似对住一个黑洞讲嘢咁样。点解你哋夜妈妈化行装嘅？有啲咩企图？冇啊，我想话我化行装啫嘛，我今晚做保养，做完保养翻到嚟屋企开下 live， 谂住开导下人哋，跟住隔篱呢个咩样，咁咪跟住喺度睇一个几钟头，咁我喂你都好得闲下，我咪 call 佢咯 ，call 佢跟住唔知啲咩又讲起你咁样咯，跟住啲人就 song at 你入嚟啦。正兴火化系咯，系讲坏话嘅头先系，唔系点会讲你坏话黐线？去卖毛啊！我哋有冇啲嘢分享下？喂，我今晚我个主题系呢个讲心事啊，倾心事啊。心事系啊，啊系啊，我最近出碟啊，但系好攰啊，发觉我头先你教我听你讲话一只歌嘛？边个讲紧出碟啊？头先系讲 Tyson 啊？哇！咪！哇！你咪点样？你咪谂住歌啊？唔出碟啊？我唔知道、啊，好似出系好啲、啊。我发觉真系有啲唔知道，有一秒钟后悔啊！最近做到心灰意冷，发觉太多嘢要搞。而家点解咧？系咪二十首歌？我唔知点解咧，可能即系。design 啊，或者成日所有嘢都复杂过旧年，反而原来旧年系 smooth 好多。噶嘛啫，系啊，简单反而就真系易啲食咁咯。会唔会系乜？你因为你乜都自己搞晒啊？唔系噶啦，已经俾搞噶啦。不过仲有好多琐碎嘅嘢咯。喂，但系我觉得你好靓喎，我想话。咩话？我觉得你的碟嘅封面好靓咯，好 artistic 喎，好啱你啊 ！Seven Him， 系啊系啊，系 inspired by Tyson 嘅。咁点解要七 Him 咧？点解又七啊？因为讲起，因为七只歌咯。哦。咁当然就其他原因嘅，迟啲再讲啦。OK， 系出咗街未啊？未啊，礼拜、oh. 礼拜五咯。礼拜五出碟，林家谦礼拜五出碟啊！大家支持啊！希望卖到啊！哇，点会卖唔到啊？黐线！唔知啲人而家即系对于出碟嗰啲货金。嘅意愿有几大？又买啦，金啦系嘛？黐线，扮嘢你一只都卖晒啦，都系出啲碟，都唔知啲人喺边度听。买埋系咩？哦，系十个嘅啫。有啲人咩啊？你睇下啲人，Day by Day Canton Pop 已经话担心买唔到你嘅碟咯。唔知噶，啲人又话买都可能最时都系得嗰一即嗰个一千几百咁样噶咋？你唔好喺度担心埋啲唔需要担心嘅嘢啊，朋友。咪咯，喺度扮
呢条友真系唔系，不过佢系一个好点讲，好 humble 嘅人嚟嘅，即系佢不嬲，佢都唔中意俾自己太大期望嘅。系啊，到时啊蚀钱我自己孭翻啫。冇嘢，你放我对你绝对有信心，你呢只碟一定大卖。嗯。Totally agree with you。买唔晒，你两个帮我包。咩啊？我帮你包。佢帮你包，佢帮你包。唔好，唔系我 ，not me。佢帮你包。嗯。你到时喺街买到先算啦，大佬。我谂而家嗰啲 CD 铺，你发行你系搵人做定自己做啊？搵人做嘅。哦，系咯，咁其实冇啦，人哋已经打爆咗电话啦。我觉得 CD 铺已经打爆咗发行个电话噶啦，你放心啦。嗯。而家系咪咩啊？系咪已经唔系我哋公司帮你做发行啊 ？CD 不嬲都唔系噶。CD 是另一间的。好好好。做 digital 咯，你哋是帮手。好。嗯。多谢多谢多谢。多谢多谢多谢。好笑。为什么你这么我想问。我就是整紧啲出碟嗰啲嘢咯，啱啱我整紧个 filter。唉，不过都是好。啱啱先整咗 50% 都冇。你上次先同我讲话唔好再整啦，冇人再整呢啲嘢噶啦。原来你系咯，但系我见人而家最近冇整，跟住又整翻咯。O K， 佢真系好好笑啊！其实佢个世界真系好好笑。而家你泰森好似你玩完未啊？你啲 filter 唔系 ，sorry， 对唔住 ，O K O K。哦，真系发觉好少开。点解你唔开 filter？ 你开 filter 咪得咯？我得几啲 filter 拣系啊，系咯，你啱嗰个都几好。哇，点解呢啲嘅？啊，好啊，拉测，拉测精准，系啊，唔知道。好啦，诶，万人喺度睇住玩 filter， 真系好玩啊 ！filter。唉，我都系拣一啲咁样简单啲嘅，咁就。哦，我有呢个啊。请问你哋今天食早餐，想睇下早安图。我话俾你听，肯定到处都系啲 cap 图，而家啲人喺度肯定喺度 cap 紧图，话俾你听。哇，佢 update 咗啊，会喐噶朵花，之前系唔会喐噶。哇，点解我啲咁核突嘅？哎，我依个啦，猫，你睇林家谦，林家谦你揀掂未啊？呢、這个就系你自己嗰个啦，系啊，你 fans 做俾你噶，真系咪？我发觉好耐我冇乜开过 live， 所以我系冇乜 filter 喺度，唔知。OK， 我呢个先系正呢、這个，哇、啊！我啲全部少女系啊，喂。放住呢个我先啦，好。Oh shit！ 我啲 comment 已经又停咗喺度，唔喐啦。系咪收得唔好就 OK？ 咪坏咗，成日都系咁。哦，哇！喂，你睇我呢个可以咁样匿埋，跟住哇咁嘅。喂，你边度拣先？咩啊？你有个头像噶？有个 happy face 咁样，有啲星星咁样嘅，系啊，但系我搞嚟搞去得，呢个系我自己整嘅呢个，呢、這个真系噶，系啊，我啲 filter 全部自己整，吓攞咩整啊？有个叫 Spark AI 嘅 app 咯、，YouTube 好多嗰啲 tutorial 嘅，好啊，等我嚟玩下先。张生，快啲整一个。其实我几中意呢个位，俾我哋用啦。我咦，张兴走咗先，犯人渣。唉，犯人渣。佢咪瞓
其实我见到佢好耐冇出声，跟住佢咪瞓着咗。我想话，唔系啊，喂，你系你瞓唔紧要啊，都快先。系啊，系，唔系，我谂佢应该揿错低嘅。哇，你回来啦？你系咪攰啦？我揿错啊 ，OK。喂 ，Tiffany， 你都真系好得，系咁整咁多 filter。喂，你教我用呢？啊，呢啲唔系我凌晨三点有跳。我发现咧 ，TikTok 嗰个咧系同我咧好耐之前整嗰个碑咧系一样噶咯。得佢哋先做到。咁啊，呢啲嘢真系好快。好啦，好笑。喂，你睇下佢都仲系开翻自己嗰张咁嘅相喺度。其实你真系好有偶像包。哎呀，用我呢个啦，或者用诶，哇呢个好用啊，呢个会变声嘅，你听唔听到？系咪变咗声啊？而家冇啊 ，sorry。我屌啊 ，so 唔好意思。哎算啦，我做翻纹身佬。喂，好似好尴尬咁啊！你哋点解唔讲嘢嘅？吓，你话我？林嘉谦系咪唔知讲咩啊？我不嬲都唔讲嘢，我系听人讲嘢。咁啊系，佢不嬲都系安静仔嚟嘅。你细个有冇睇嗰个节目？不过你应该未出世。嘉谦，你边一年噶？九一咯。哇，咁你一定冇睇过以前阿詹叔佢哋个节目叫《今夜不设防》。诶，我有睇过，我喺 YouTube 有睇过。有睇，唔知做咩丧喺度，即系推个今夜不设防俾我。你唔系想玩今夜，即系你想点啊？我哋而家玩今夜不设防啊！我哋嚟先啦。有人担唔惊啊？静咗。喂，咁唔好。唔好阻大家休息啊！大家静咗啊，好尴尬啊！你翻瞓啦，三点啦，早唞啦，各位。系咯，快瞓。唔得，瞓觉。早唞。好啦，拜拜。拜拜。唉，真系好啊！一两，多谢啊，多谢 Tyson 同埋阿嘉谦，三更半夜陪我癫。系啊，我哋其实都唔系话诶，我同嘉谦识得耐啲嘅，但系就诶唔系话嗰种即系成日都会，我哋都好似冇单独约会过添啊。我哋次次见都系一啲即系几个人啊，好多人嘅场合咁样。系啊，有机会三个马路再夹开俾大家睇下。你未 P 都 OK。好啦，而家3:06啦。估唔到咁精彩，有几精彩？3:06啦，咁啊，希望大家今晚呢一个深夜嘅 live 可以加重大家听日嘅 Monday Blue 啦，因为大家都玩到好嘢，同我一齐。你有冇机会唱晒成首？系咪冇人讲心事噶啦？冇我就收线噶啦，谦公都攰啦，谦公都要瞓觉啦，其实系啊。好啦，唔知你有冇机会再一次多谢而家几千位朋友今晚喺度睇呢一个节目。本身开之前系有啲 moody 嘅，有啲压力嘅，咁但系又好开心，即系倾完之后，所以多谢你、啊，要多谢一啲朋友仔啦，多谢 Tyson 啦，多谢阿 Michael 啦 ，Michael C 喺度啦，多谢 Shubidua 啦 ，Kevin 老师啦，喂 Kevin 老师，我多谢你喺 YouTube 度同大家。分享我的唱歌，作为当事人，我觉得好好感恩，因为我都唔觉得自己有啲乜嘢咁值得去俾人赞赏。但系见到你咁样分析咧，我最开心嘅就系见到自己摆喺唱歌上面嘅 effort 可以得到肯定咯。所以多谢 Kevin 老师，有机会希望可以上你嘅节目或者同你。开下 live 讲下唱歌好吗？多谢咁多位，祝大家晚安，最紧要开开心心，同埋记得投票俾我啊！嗯，
随心啦，系啦，多谢大家 ，good night， 拜拜。